睇佢撈嗰陣感覺好香啊！啲麵嘅口感好彈牙。我中午喺瑤平食個手拍麵哈，加2份手拍麵。這個是白切鵝是嗎？砍30塊錢。豆乾啊，還有酸甜角都是我們的招牌。就搞豆乾，炒個小蛏子，炒個魷魚吧。哦，哇，好多汁水啊！呢種就係瑤平嘅手拍麵啦。原來2樓咁大嘅喎，一人1碗手拍麵，整咗30蚊嘅白切鵝，炒咗個魷魚，炒咗個聖子啊，俾金不換內炒嘅，仲有個佢哋招牌嘅呢個豆乾啊，炒咗碟番薯葉，食個手拍麵點咗好多小炒啊，喺佢撈嗰陣感覺好香啊，因為手拍麵比較粗比較厚身啊，啲麵嘅口感好彈牙。你有冇知道手拍麵俾咩油啊？呢個油真係好香。試下呢個白切鵝。呢個白切鵝啊，點餐嗰陣老實係啱煮出嚟嘅，斬嗰陣啊，啲汁水多到飆我一身。啲鵝肉係又嫩又香嘅。呢間手拍麵幾好啊，仲有小炒，炒2個小海鮮，呢個聖子。炒聖子俾咗少金不換內炒得好香。呢個麵好食，試下呢個炒魷魚。啲魷魚好厚身。啲炒嘅係韭菜花嚟嘅。除咗手拍麵，呢個炒豆乾都係佢哋招牌。炒豆乾攞5花肉炒，個豆乾本身嗰陣香味好正。成日話我唔點青菜啦，今日點個番薯葉。哇！呢個番薯葉香。上次嚟瑤平都有食呢個手拍麵，喺呢間呢，唔單止話有手拍麵，仲有好多各種嘅小炒。今日中午瑤平手拍麵加幾個小炒，一共食咗140蚊。仲知道瑤平有啲咩好食嘅呢？評論區同我講，塞車留住我手。